大家好啊！今日打不動明王係啦。呢次諗住用無課金陣容打嘅係啦。咁就因為上次就有人講即係我打閱讀嗰時就有人同我講話覺得我用嗰啲陣容就太唔夠平民啦，係啦，唔夠平民咁，所以我呢次就用翻啲正常啲嘅啦，係啦。咁就即係希望啲新手都即係易明啲咯，係咯。如果唔係你用晒嗰啲咁神嘅角色咁，係確實佢哋真係可能即係睇唔明，係啦。咁呢度我哋帶咗兩隻白牙，係啦。雖然白牙係都難過課金種啊，即係獲得嘅方式啊。咁畢竟佢都仲係一個無課金啦，係啊。咁都算係包含喺無課金陣容在內，係咯，都包含嘅。咁呢度佢不如削下血算啦，我驚佢一下搞唔死僵屍就好尷尬。係啦，呢下靚啦，呢下削到剩翻少少血，我等陣一定殺到啦水電。確實啊，有白牙係輕鬆好多嘅，係啦，真係輕鬆好多嘅。咁佢招 Laser 勁，係啦。光屬性 Laser， 佢呢度直彈都 OK 啊，唔錯嘅佢，不過佢本身都玩得唔錯嘅。呢度睇下卡唔卡入去，卡唔到，哇！呢下有冇太直？會唔會太直？慘啦，咁就又要夾硬食炮啦。不過我哋有金心啊，咁就應該唔驚，上下彈啦，係啦。等陣我就食金針打橫左上啲，係啦，應該就就算呢次 KO 唔到都白牙都應該殺到噶啦，係啦，咁都好快啊！我哋好快搞掂咗第一關，係啦，嚟到第二關都未算難嘅，係啦，照樣我哋殺死小怪就 OK 嘅啦，係啦。呢度用白牙友情清殺唔殺到？殺唔到。殺唔到都仲未灰心住，係啦。哇，靚喎！啱啱嗰下卡得靚喎。咁我等陣水碟就可以稍微向下食佢友情，係啦，食佢友情。哇，靚到爆啦！呢次呢下，咁佢等白牙上下就可以殺到啲僵屍仔啦，係啦。OK， 係啦。同即係新手，如果新手過嚟睇嘅話，都係學我啦。清咗小怪先啦，係啦。清咗就好容易噶啦，係啦。OK， 咁等陣佢白牙族向右邊左右卡就卡爆佢啦，應該啦，係啦。冇理由卡唔爆嘅。好，嚟到我哋最難嘅一關啦，係啦，最難嘅一關啦，呢關好麻煩啊，完全唔知想點，係啦，我完全唔知想點做，打呢關真係，只可以即係只可以亂彈，我想講，但係又唔可以亂彈，即係點呢？又可以亂彈，又唔可以亂彈，好混亂啊！呢關佢即係佢啲小怪真係分佈得都幾嚴重，唔係都幾密啊，係啊。咁你萬一你真係錯殺咗個僵屍仔，你就 GG 啦，佢又復活啦，係啊。咁到時你即係我啦，係啊，包括我啦，肯定退出遊戲嗰啲啦，係啊。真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啊！真係，哇！削血靚削血啊！呢下，咁等陣白牙應該就可以殺嘅啦。OK， 靚波啊！終於殺咗個僵屍仔，係啦，殺咗個僵屍仔就好容易啦，係啦，完全冇難度啦，咁樣就我哋中意點打都得，係。果然有白牙係唔同啲嘅。係啦，認真嚟講真係有白牙唔同啲，佢招 Laser 實在太勁啦，係啦。跟住到水
水蝶我哋向上少少，係啦，向上少少咁卡食埋白牙椒 laser 係啦，殺咗3隻啊！咁等陣睇下白牙佢食唔食心咯，因為等陣啲雷引爆，咁不如佢掃咗雷先。哦，佢選擇食心，靚喎靚喎，呢下靚，卡死埋。咁我哋滿血入關，係啦，到小王關啦。咁小王關，其實應該都冇乜嘢講啊。小王關都係咁打，哇！一下卡230萬，呢下會唔會太靚？會唔會太靚？啱啱話神卡點啊？靚啊！哇！小王關唔使講添啊，直接秒。不過我哋都係講一下啦。係咧，其實小王關啱啱好似我啱啱咁誒，你總之卡入牆角就得㗎啦，係啦。你卡入牆角就 OK 㗎啦，係啦。即係你卡唔爆佢你就 GG 㗎啦，係。即係嗰關就一定要卡點嘅。哇！佢呢下點彈啊？咁你殺小怪係咪？咁佢與其殺小怪，不如殺咗右邊隻王算，係咯。哇！會唔會太靚？又再卡爆多一次。咁我哋極速入皇關，極速入皇關。哇！果然有白牙係，唔關事喎。阿修羅卡啊嘛係。阿修羅真係啊，唔話得喎。佢攻擊力4萬啊係，攻擊力4萬真係好多。哇！傷害係啦，呢度其實打不動明王你就係要留意第一條血就 OK 噶啦。因為第一條血係最難，點難法呢？就佢冇得卡點係啦，佢血又厚喎，咁你就真係要盡快殺咗佢啦係啦。之後第2條血、第3條血即係美血啊，點解相對地簡單呢？咁就係佢係可以卡點嘅。係啦，咁其實你一卡就爆噶啦，係啦。咁你睇翻我上一條即係講不動明王嘅片咧，都係喺第2條佢就卡爆咗佢啦，係啦。咁就即係傷害相對嚟講係高勁多嘅，係啦。咁就完全冇難度噶啦，你打到第2血嗰時 ，OK， 我哋經過埋最難嗰段啦，之後我哋直接嚟到第2血。哇！呢個位靚啦，唔卡仲係人嚟嘅。哇！不過卡唔到好多傷害嘅，得64萬。係啦，呢個係正路嘅。殺咗小怪先係，我都推薦咁做嘅。係之後我啱啱咁係因為真係個位太靚啦。係啦，如果唔係我都會選擇殺咗小怪先嘅，係啦。OK，都係清小怪啦，係。我哋繼續清小怪先。哇！啱啱食晒喎，食晒喎。好難搞喎！佢諗住卡腳卡唔到，不過都有100萬啊，唔錯嘅。等陣到水蝶嘅話，我就唔卡字啦，都係殺咗小怪為主。因為你下面嗰隻明仔你唔殺，如果你殺死佢，你就好大劑啊，係啦。因為左邊嗰隻不動明王佢就會回血，係啦，即係回滿血嘅。咁所以你與其真係俾佢回到血，你不如即係等佢，即係你與其真係要真心殺死佢，你不如等佢回埋血先咯，係咯，都唔爭在，你等佢回埋血，咁你就好簡單。而家應該冇乜難度啦，係啦。哇！神卡點喎，啱啱嗰下280萬啊！哇，好快喎，咁我哋打得係咯。哇！有白牙果然係唔同啲喎。呢度白牙佢會上下清小怪都係正路啦，係咯。等陣我又嚟一個難題，我應該點做呢？咁我撞白牙條 laser 應該都夠咯。OK 啊，都打得幾順利啊。咁冇理由輸啦，打到呢度係咪？仲有3招技係咯，冇理由輸啦，冇可能輸噶啦。呢度我哋開唔開技好呢？開下啦，弱點係咁近係咯，我哋開下啦，橫掂都殺唔到嚟王係。係啦，呢度隻王一樣噶嚇，佢都係會回滿血嘅，即係幫隻分身係。所以我哋都可能要忍下手，唔好殺隻分身字啊。係啦，
佢選擇開技卡爆分身喎，直接。哇！唔好殺咗佢喎，殺咗佢我哋好大鑊噶喎。OK 嘅，OK 嘅，借王回血啦。係啦，咁就萬事大吉啦，係啦。咁贏緊啦，我哋都係卡點啦。哇！8條 laser 真係犀利。咁而家就算佢點打都唔痛嘅，係啦，冇乜所謂嘅都贏緊，爭少，贏埋啦，係啦。咁呢次都唔錯啊，係啦。咁今次呢次無課金嘅攻略就到咁多啦，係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